歡迎翻嚟第三節嘅 Tasty Warren 啦，咁一個市冇乜太大變化啫，23336啊，咁啊跌緊113點啦，咁啊電話方面打俾顧天后噶啦，顧天后，我聽到個顧天后，聽到你話稱呼咁專稱嚟嘅呢個係顧天后，你未俾人鬧過？顧天后係嘛？阿天后而家就真係沽緊嘅，係啦。咁我先問下佢點解而家會沽緊嘅？嚇冇喎，其實佢今日真係麻麻地嘅啫喎，我穿咗條5日線咁試下咯。係234啦嚇，5日線，咁所以就試下開始又玩下沽下佢啦，咁樣係嘛？嗯。咁但係同埋成交又好似又剩翻啦，係嘛？咁你一日零得嗰度未放翻啲錢出嚟，不過算啦，嗰啲錢就算係都唔係入個市場啲錢。嗯。零得就係零得咯。咁但係個市況啱啱呢一轉，我記得你之前前啦睇演唱會同我講話，都話啦235、236左右啊，差唔多噶啦咁樣，係咪而家都係睇呢啲位好似差唔多要回噶啦，回深啲啊？回下一條11線係50日線啦，仲有嗰度之前有裂口啊嘛，236至38。裂口 OK。5月9號嗰度就有個22,907嘅裂口啦。係啊，不過好細啊呢個。下邊8點。如果期指都唔夠8點。下邊除咗呢個，好超遠㗎。下邊冇咯，下邊再遠啲嗰個去到成21,000幾㗎咯喎。係啊，嗰個21,600至21,800，嗰個冇補㗎啦。嗯，即係個短期內補唔到呢啲強勢裂口，係3日內佢都冇補，點解一路上？係咁，所以如果預回嘅話，就有機會補下個22,900嘅裂口，最多就係即係睇住呢個位啦，係嘛？其實呢個都叫勁㗎，佢過咗4日，今日第5日佢都冇補。係咯。咁會唔會掂一掂10天？下個禮拜翻嚟有一機會再彈下。嗱，下個禮拜翻嚟10天，可能都上到23,200㗎啦。係啊，唔出奇啊！即係暫時就雖然今日穿咗條5天，跟住就 big cam 打啦，屌！咁但係你覺得咧嚟緊後市有啲咩嘢可以令到個市，譬如上到24,000啊，成呢啲有咩嘢可以短線再推升個市咧？冇啦，咪就係。係咯，咁係咪即係淨係主力做淡就算啦？而家呢啲高咁又唔係，我覺得其實佢喺度兩頭折啦。嗱，你方明年你19,000幾彈咗上嚟就4,000點，貨佢哋應該買齊晒嘅，即係佢唔會同你喺23,000仲搏命買咯。咁你咪變咗可能28啊、238啊兩頭走咁啊算。即係都係冇乜貨。你有乜嘢好到要即刻要上24,000啫 ？IPO 市場暢旺咯。多錢咯。話係，不過算啦，佢都係咁嘅。即係根本我覺得呢啲位你做唔到嘢嘅，好淡都落。係啊，落佢又唔係真係落好多。喂，上者佢又冇力咁，你喺度做咩啫？上完一日，我日星期3之後，琴日又跌翻啦，係嘛？呢日喺度玩單跳，嘢最鬼憎呢啲事，係咪？係啊，真係你喺度執紙皮嘅啫，就算我哋炒指數呢啲。我見你又打飛機咯喎，見你啲個股，可唔可以又俾隻個股我啊？冇啊，邊有啫？之前我有上過咗上禮拜，我寫咗隻百濟神州，買份星座報睇啦，百濟神州6160，上個禮拜寫。咁今日仲有機會搏入藍籌喎。係啊，百濟神州會升嗰啲咯。唔算多啊，而家都仲得啊。咁你覺得得咪領嚟咯，就係嘛？之前嗱，暫時呢一下或者之前呢一下就做咗一個疑似雙底嘅。係啊，726蚊。即係我冇理你要入藍籌啦，但係圖係咁咯。好似你話齋疑似雙底咯，你咪睇翻嗰啲位嚟打啫嘛。咁啊，天后推介啦，啊6160，OK，得唔得？係啊。睇幾多？
我之前話睇幾多，我都撳下個圖先咯，等等，部機係前。哇咁蚊，今行到咁嘅頂，143、144先啦，好冇？佢有個下跌裂口啊，152.7啊，入藍籌補呢個裂口啊，跟住收工啦，好冇？你企到嘅144先再講啦，你先再上去嗰個啦。144先，跟住先上105蚊，係咪咁啊？係啊，你144個8咪就係嗰個裂口個底嚟咯。唔係，個裂口係講緊149.3至152.7，係啊。你有邊個？哦，呢個5月6號係啊。OK。咁啊，天后 all in 推介6160，我冇啊，我現推介黐孖同埋筋。天后佢話收到風啊，今日係有機會入藍籌啊。我冇講過啊，其實可能好大機會啲。哇！我一日咧睇完演唱會咧，翻到屋企攰唔攰啊？會啊，我見你都摁咗好耐噶嘛，我冇坐過好似全程。係嘛？我見你都順便當去睇演唱會，順便當去做運動咁樣啊嘛。係啊，你同阿心欣兩個一齊摁噶嘛？我好中意同新聞睇演唱會，點解咧？好有 feel 啊！有咩 feel 咧？起碼東池奶啊，你都唔喐嘅，我都有東，你唔知啫。有鬼你！你即係香港拎住杯酒喺度飲，你唔知啫，係啊。你冇你即係冇留意我啫。咩冇留意你啊？相當留意啦。咁啊，下次再約一齊睇演唱會咯。如果係，可以啊。睇下下次有啲咩排緊隊咯。我唔知嚟緊有咩排緊隊，即係周杰倫啊嘛。這輪啊買唔到飛啊，這輪。唔知啊，我睇啦。如果如果因為我本身我成29號先翻，去都完演唱會。如果有飛我改飛22號翻。唉，你這輪你翻台灣睇啦，做完啦人哋。係嘛？係咪黐筋嘅？台灣炒到好差貴佢啲演唱會飛。阿心欣唔係話有 JJ 咩？JJ 你得唔得㗎？JJ 已經有人問我睇唔睇啦。你 即係你 OK 嘅。我唔係啊，我係有飛嘅，but 我應該唔喺香港。哦，你有飛咁你過俾我哋咯，如果係。哇！你要嗎？喂，人哋邀我一齊睇。JJ 我都中意嘅，因為我中意佢嗰個叫做係時間管理大師嗰啲嘢啊，係啊。哦，即係一個人擒七打八咁樣10條女咁。係啊，好明顯你係羨慕佢呢樣嘢啦。佢係我偶像嚟，其中一個係嘛？係啊，即係一個 JJ 啦，一個羅志祥啦，係啦。咁周杰倫都係嘅。咦？你半條女都冇，你唔好講呢啲啦。咁咪就係要學咯，咪大佬就係，你明唔明啊？我都有好多，我笑你啦。我有好多條女嘅，我就唔使學噶啦，我就係佢偶像，就唔係佢係我偶像啦。明唔明啊？你溝翻半條女先啊！你啊，叫你做嘢啊，叫你介紹啊，你又冇講乜嘢啫？介紹咗俾你啦，你唔啱啊！唔好玩啦，我費事拆散人哋啊！好啊 ，single。轉個頭啊！你嗰個 friend 啊話，即係又同人哋復合啊！我聽到冇復啦，又冇復啦，係啊，有分好好玩嘅係嘛？咁啊，下次過嚟，即係嗰啲咧，我係想死唔想死，想死唔想死，唔知佢處於咩狀態。下次過嚟先再搞個咁樣嚇。OK，好啊，等冇咁熱先過嚟啦，9月10月後啊。係啊，高雄真係好熱過香港。喂，我差唔多啦，同你傾到呢度啊。你幾時過去玩啊？幾時咪你話咩嘛？年底啊嘛。係咯。好啊，好啊。再講。一於咁話。約定。約定咧。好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